Hello，大家好，我 Claudia，歡迎又嚟到個 channel。咁今日我哋就會睇兩間屋啊，一間喺Pasadena，另外一間就係 Arcadia 嘅。今日係星期六啦，我哋就去睇 Open House。呢一間屋就喺Pasadena嘅，正在出售，要價533萬。咁依家我哋就入去睇下啦，去睇下呢間屋值唔值呢個價。一入到去就見到一個超高嘅拱形透明大門，連個天花板都係拱形設計。左手面就一個小客廳，右面就有一個飯廳。個飯廳可以放到一張8人座嘅餐台，仲有2個大酒櫃。飯廳隔籬有一對門，其實我唔係太明呢對門有咩作用㗎，咁其實直接穿過去都得啦。有個好大嘅開放式廚房，廚房都係新裝修現代風。然後我哋再睇一睇客廳嘅位置。個客廳都幾大下，可以直接出去後花園，真係幾適合搞 party。房子佔地面積有16,900尺，後院真係超大。睇一睇出面個壁壓先，目測最深嘅位置有2米，長度就有15米左右。泳池隔籬嘅空間都好大，喺度食早餐真係唔錯啊！我自己就幾鍾意呢個位置，坐喺呢個有瓦遮頭嘅位置，啲太陽都曬唔到。另外就係後院嘅落地透明玻璃門，真係超貴啊！估計都要8至10萬美金。咁我哋再睇返屋裏面。樓梯下面就有一個 mini bar， 廚房隔籬就有一個套房，房間就睇到後院嘅景色。廁所好現代又乾淨。因為門窗多啊，所以間房嘅採光非常好。間房仲可以直接出去後院添。依家就睇第二間套房，採光同樣都係非常好。房間外面都係對住個後院。對面就係我哋啱啱睇嗰間房，廁所都係相同嘅 design。到睇第3間套房，今次呢個窗呢就係冇景色嘅，廁所都係相同嘅 design。然後我哋再去睇第4間房，第4個套房啲窗係比較少，採光度都明顯比其他房差。不過呢個廁所就比較大，廁所都用相同嘅 design， 但係呢個廁所就比較簡陋。嚟到洗衣房，洗衣房就正常尺寸。可以容納到洗衣機同埋烘乾機。
最後我哋就上樓上睇一睇。樓上只有一間主人房，主人房嘅面積係比其他客房係大咗少少嘅啫，就未能夠達到主次分明。不過個廁所就幾大下，都係用相同嘅 design。仲有一個好大嘅浴缸，呢個位置仲可以見到後院嘅景色。個企缸嘅位置真係超大，感覺係唔止俾一個人用咁樣啊！主人房外面個露台都幾大下，可以好清楚咁樣見到後院嘅景色。最後當然要討論一下，究竟呢個價錢係值唔值呢？其實我哋一入到去間屋嗰時，已經發現咗間屋有漏水嘅情況，牆角嘅位置已經發黑。另外，一般美國嘅屋都注重主次分明，主人房明顯唔夠大。另外就係樓上只有一間房，冇其他房間同埋空間，感覺好似平層咁。總括嚟講，要價533萬真係太高，我覺得480萬會比較合適。依家出發去睇另外一間屋。落車啦，去睇第二間屋。依家就喺 Arcadia。呢間屋係正在出售150萬。呢間屋真係非常之熱門，因為出價低，性價比高，而且後面嘅擴建都係有 permit 㗎。但係可惜有一個原因，令到我哋冇辦法買佢作為投資。影片後面就會講點解唔買得啦。其實好多人都會買一啲價格比較低嘅舊屋，重新裝修再出售，真係可以賺唔少錢㗎。因為間屋出價低，所以好多人嚟睇 open house。呢個位就係擴建嘅，都係有 permit 嘅。呢條走廊都有超多嘅窗口，可以望到後院。然後就係呢度就係廚房，個廚房都係幾舊下，間屋即係有啲似迷宮，我都唔知自己行咗去邊度。前面就係飯廳啦，前面呢個地方都係擴建嘅，係一個好大嘅娛樂室。然後就係兩間客房，呢一間就係主人房。有一個小辦公室，書櫃裏面有超多嘅中文書。最後睇埋主人房嘅廁所。同埋客房嘅廁所。最後我哋就出去睇一睇個後院。後院有一個車庫，個地都算幾大，可以停好多架車。
呢個係標準車庫，可以停到2架車。後院個地真係超大，可以再擴建 ADU。屋主都種植咗一啲果樹。呢棵樹真係唔得喎，劈咗佢還要喎，咁大棵嘅。你點解輸入個地基冇人？係咯，太近啦間屋。俗語有話啦，樹有多高，根有幾深，所以呢棵大樹就成為咗我哋唔會買呢間屋嘅原因。